各位弟兄姊妹早晨。我哋咧今個週末係感恩節嘅週末啦。我唔知你心裏邊咧有啲咩要向神獻上感恩嘅説話嚇。我而家咧俾你15-20秒嘅時間，你自己同神，你可以咧去眯埋眼嚇，你可以咧去感謝神一啲咧，你最近覺得真係好想向佢獻上感恩嘅嘢嚇。你先咧向定一定經嚇，專心嚇，將你嘅感恩獻呈俾神。好，我相信咧，神聽我哋嘅禱告，亦都咧就係讓我哋呢個週末，我哋真係唔係一個好快就過咗個週末，亦都唔係淨係咧同我哋嘅親友一齊相聚嘅週末，更加喺相聚當中，我哋要數算神嘅恩典，知道認定佢就係嗰位我哋生命喺我哋教會喺我哋家庭工作當中咧去帶領我哋嘅神嚇。咁歡迎咧喺網上，無論係網上或者係實體崇拜嘅朋友啦。如果你第一次嚟我哋嘅教會，我哋好想係各種嘅方法同你去建立我哋一啲嘅聯繫，咁你可以透過網頁啦、臉書啦，同埋我哋嘅手機程式。手機程式咧，我哋都係每個禮拜更新嘅，所以咧你可以透過嗰度咧，可以睇到唔同嘅小品啦，亦都有牧者嘅分享啦等等。咁我哋繼續為阿 Pastor Ada 祈禱啦嚇，佢喺呢個退休當中會有一個月鬆啲嘅時間嘅。好，咁另外咧，下個星期六嘅祈禱會咧會暫停一次，因為咧我哋都想大家為教會嘅領袖禱告。我哋會所有嘅領袖，包括教牧、執事、事工部組長同埋咧一啲未來嘅領袖，我哋一齊咧就有一個整天嘅時間，由9點到下晝嘅4點。我哋每年咧都係呢個時候咧就做一個願景集思日，即係我哋一齊集體一齊咧去睇我哋前面教會嘅異象點樣樣。我哋每年都有呢一個嘅機會去策劃未來。咁想大家為教會嘅領袖禱告啦，讓我哋喺嗰日咧都有一個彼此好嘅相交同埋分享，同埋喺神嘅面前尋求佢嘅時間。咁另外下個星期日咧，亦都係最後咧嘅日子，去假若神感動你係參與短宣咧，巴拿馬嘅短宣隊會喺出年1月中嘅時候咧就會出發一個星期喺嗰度。咁所以請大家向Pastor Karen 去報名，亦都咧有查詢嘅話咧可以同佢講，好唔好啊？咁盡快咧就神感動你，你唔好消滅聖靈嘅感動啊！咁另外咧就我哋教會亦都係已經開展咗嗰個嘅諮詢期啦，就係我哋恩泉嘅組織新架構。我哋唔單止係建堂建我哋嘅physical 實體嘅建築物，更加需要咧喺軟件上邊我哋嘅教會架構啦、教會嘅章程啦，我哋需要修例同埋更新。咁請大家咧就係10月15號之前，因為其實9月底我哋已經開始咗諮詢㗎啦。喺10月15號之前，即係下個禮拜3啦嚇，請大家就交翻用電郵或者係文書嘅形式咧，就交翻俾我哋嘅執事。咁亦都係可以向我哋報名。喺10月19號就係下個星期日下晝，我哋會有一個諮詢會嘅。如果你有啲嘅意見想表達，或者有啲嘅查詢，睇完嗰啲嘅文件，如果你係會友咧，你已經收到啲文件㗎啦，你都可以透過我哋嘅 Church App 咧，就有一個 tab 啦，可以攞到直接嘅文件可以睇嘅。咁只要你經常參加恩泉，我哋都係好歡迎你。無論係會友或者你經常恒常參加嘅弟兄姊妹咧，你都可以透過嗰啲文件，你睇咗我哋新嘅架構，俾一啲嘅意見，以至我哋能夠將最好嘅交俾神。喺12月咧，我哋就會將嗰啲例咧去通過嘅喺12月嘅季會。咁請大家特別留意下。咁另外咧就關於我哋嘅籌款建堂咧，今日就係我哋最後一日咧，就收大家嘅無聲拍賣嘅物品啦。咁好感謝主嘅恩典，而家咧都有即係差唔多100幾200件嘅物品，都係好多唔同嘅弟兄姊妹都好踴躍咧去奉獻嘅。咁如果你仲有，你就今日之內，你咧就同Bernice 同埋阿 Cathy 咧可以聯絡，咁啊就可以通知佢哋可以交收嚇。咁另外我哋今日完咗崇拜咧，Maggie 都會仍然喺門口，我哋就唔再接受新嘅報名。只不過我哋11月9號嗰個嘅晚宴咧，我哋就有啲嘅弟兄姊妹仲未交翻個 form 翻嚟嘅。你申請咗延期，但係你就未交翻個 form 啦。咁今日都會收嘅。咁請大家今個星期、下個星期盡快交翻嚟，因為我哋下個星期咧就差唔多最後要即係最安排我哋嗰個座位㗎啦。咁請大家咧就將你嗰啲嘅台嘅賓客名稱咧就交翻嚟。咁亦都特別想提一提到大家注意，因為呢個係新嘅報告嚟嘅，就係我哋因為11月9號嗰晚係由
下晝即係開始咧，我哋已經有籌備嘅弟兄姊妹咧要去嗰度籌備。咁啊就4點半鐘開始，我哋就開放嗰個地方咧，就俾我喺外邊嘅朋友嚟參加，一路至到夜晚10點。咁所以我哋就希望咧唔好令到大家太疲累，所以我哋教會就決定咧，就係我哋星期日嘅平時嘅崇拜咧，我哋改為之前一日，就係11月8號星期六11月8號星期六就係上晝11點咧喺呢一度舉行嘅。咁所以我哋嘅崇拜喺11月9號咧係提咗一日，就係8號禮拜六舉行。咁幫助大家咧能夠享受敬拜嘅當中同神相遇啦，亦都預備我哋我哋一齊集體咧去向神禱告。所以我哋特別咧嗰日嘅聚會咧好特別嘅，就係咧一個叫做培靈音樂祈禱崇拜。我哋咧從來都未試過有咁長嘅名嘅崇拜嚇。咁啊今次試下就係張瑪利姊妹咧好有心佢喺唔同嘅教會都帶領過咧啲祈禱崇拜㗎。咁我哋同佢一齊配搭，佢會講咧最豐盛嘅使命人生做主題。但係卻係咧我哋一齊係喺嗰朝，我哋就會冇我哋平時常規教會嘅禮拜六朝頭早嘅祈禱會。大家即係個祈禱會嘅時間咧，就改為喺崇拜當中去進行。所以變咗我哋集體一齊嚟崇拜，一齊咧領受信息。張瑪利姊妹會分享佢嘅心聲啦，關於豐盛嘅使命人生。然後我哋亦都有喺當中透過詩歌、透過祈禱啦，係為我哋第二日一個好重要嘅 event 同埋我哋建堂呢件事咧，我哋一齊集體我哋有個祈禱嘅時間，呢個好珍貴嘅時間，好嘛？咁大家特別留意嗰個週末你嘅時間安排，同埋咧就係預備時間去參加。咁另外咧，亦都張瑪利姊妹特別喺香港嚟，為咗嚟幾日咧，都為咗幫助我哋一齊同我哋同行啦。我哋亦都就喺11月9號我哋嗰個晚宴之前嘅前晝咧，就係4點半到5點3啦。大約有80個座位度，就弟兄姊妹需要報名嘅。咁咧就會參加一個講座，就係佢特別講到靚足一生嗰個健康養生之道，靚足一世靚足一世。健康養生之道，咁所以咧請大家可以邀請一啲想聽呢方面嘅朋友嚟參加啦。特別咧就係你已經邀請咗佢嚟晚宴嘅咧，提早啲咁多嚟。咁你邀請佢嚟，提早啲嚟，但係要報名㗎呢個講座，因為得80個位啊，咁先到先得。咁就亦都咧就係因為我哋有無聲拍賣啊嘛，我哋都有籌款晚會啊嘛，所以我哋由5點鐘咧就會開放我哋嘅現場。所以今日我特別講清楚少少咧，就係大家開始為11月9號嘅晚宴禱告，亦都好想請大家留心，就係你報咗名同埋邀請朋友嚟參加嘅咧，唔好好似平時咁飲咧，就6時出席，7時都冇得食，就或者9時都未嚟咁樣啲真係要好早嘅5點鐘請佢真係嚟㗎啦。佢唔嚟聽講座咧，佢都要5點鐘前好到啦。佢5點鐘到咧，即係等於5點3、5點半。你知啲通常即係朋友都會遲少少㗎。咁就5點零鐘就到，咁我哋又有機會去睇我哋唔同嘅攤位啦。我哋睇我哋嘅我哋都有啲好靚嘅刊物啦，有啲 video 咧，又可以係喺嗰度放啦。咁想大家咧5點至6點其實都已經好豐富嘅安排咧，就喺嗰個 lobby 同埋喺嗰個禮堂裏邊嘅，好嘛？咁請大家留意。就預嗰晚咧11月9號，既然間嗰朝唔係崇拜啊嘛，即係唔使去崇拜，我哋之前已經去咗崇拜啦。咁嗰日咧，你可以早啲5點鐘就去到嗰個場地，好嘛？如果你係參加同埋邀請你嘅朋友都提早。咁最後咧就係張瑪利姊妹亦都會喺11月12號星期3咧夜晚就有個現場實體嘅，就係家庭和諧關係同健康生活智慧。其實佢好多年喺信主嘅歷程裏邊，我哋見到佢好熱心侍奉神啦。咁亦都咧見到佢有好多嘅果子。咁佢點樣？佢嘅家庭生活係點咧？佢有啲咩心聲或者有啲咩心路歷程咧？佢過去嘅經歷都有好多嘅高山低谷㗎嚇。咁所以咧，讓佢喺呢個機會裏邊咧，就同我哋一齊分享，好鼓勵大家能夠嚟參加，好嘛？咁大家就預備咗呢個週末有呢個時間，我哋都會將呢啲資訊咧，其實喺我哋週刊裏邊都詳細講咗啦。咁我哋建立教會建堂真係最重要，就係喺社區裏邊成為明燈，亦都能夠將福音去傳開嚇。琴日咧，我有機會咧落 downtown 睇一個嘅福音劇，叫做 The Thorn。咁啊，真係咧坐滿晒 Meriden Hall 咧，有成3500幾個座位嘅，座無虛設嚇。咁我都好感恩。咁我去睇咧，見佢用一啲好 artistic 嘅現代嘅 arts presentation， 但係佢係用一個好清晰講福音嘅一個嘅 presentation 咯。咁但係咁多人參加，我都好受鼓勵。我都好鼓勵你咧，
今次我哋11月7號嘅唱出心中那團火嘅係一個佈道會嚇，係一個生命分享嘅信息。其實我哋建堂就為咗分享福音嚇，請大家咧都係為呢個聚會去祈禱啦，亦都咧已經開始為咗你嘅福音對象禱告，開始邀請，以至11月7號我哋一齊嚟到經歷神嘅同在。咁最後就係喺門口，我哋都每個星期有呢個建築工程嘅諮詢站，咁請大家咧都可以留意，同埋喺嗰度可以有查詢。現在讓我哋咧喺敬拜當中，我哋咧預備我哋嘅心係與神相遇，透過詩歌，透過經文。